呢條裙咧，好似有黑色嘅，新貨嚟嘅，最新嘅。咁就琴日先上架嘅啫。我喺香港都未做過直播嘅呢個。咁我162高啊，而家睇呢個咧係雪紡啦，咁連埋條 bell 嘅，連埋條特色 bell 啦。咁最正就係咧，佢個呢個位好靚嘅，露少少有冇肩？後邊係咁樣嘅。咁我呢對鞋咧就訂得非常之好，因為真係實在好好襯啊！呢個係金屬嘅銀色草底鞋。呢啲夏天嗱，仲有雙插袋喎。夏天着勁舒服同埋好清新咯，連埋條 bell 嘅。好啦，如果唔攬條 bell 係咁樣嘅，鬆身。公開分享而家呢個 live，條裙同埋對鞋都係各減20蚊嘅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再會，拜拜。